大家好啊，歡迎收睇今集 Uncle B 啊。今集呢，我哋去到 Langley 呢，就睇呢個羊駝 Alpaca。我哋睇呢個羊駝之前呢，就發現咗一個酒莊，咁啊當然要睇下酒先啦，係咪先？門口有隻好得意嘅熊啦，好似 Winnie the Pooh 咁啊食緊蜜糖。咁另外入邊呢，係有兩隻幾壯健嘅馬，都啲脂肪比例都幾完美，好似古希臘嗰啲雕塑咁樣啦。近睇咧，嗰啲肌肉都線條好靚。咁跟住另外咧，我哋咧就見到有個市集喺出面，咁啊八卦去望下啦。咁啊味道好特別嘅，叫做睇下。咁啊可能有啲 3D printing 嘅嘢啊，有啲首飾啊，跟住有啲簡單啲嘅小食嘅嘢啊都有咁樣嘅。咁但係最緊要嘅當然唔係睇個市集啦，係走入去睇我的最愛，就係呢個酒啦。咁呢個酒咧都幾特別嘅，我亦都係我第一次試啊。就係呢個蜜糖酒啊。咁其實佢蜜糖酒釀咧就冇其他味嘅，佢釀完之後咧再加啲生果或者水果嘅味道落去。咁蜜糖味都係有嘅後味，咁但係就我自己覺得冇紅酒咁好飲，買支嚟試下都幾過癮。睇完呢個蜜糖酒酒莊嘅時候呢，當然嚟到我哋今日嘅主要主角啊，就去呢個嘅 Kensington 嘅農場。咁啊入去農場泊低車呢，就有見到一樣我最中意嘅嘢，或者可以話呢係我嘅 dream house。我嘅 dream house 呢，就唔係一個咩海邊小屋啊，定點。就係一個樹屋啊，簡單啲講就係咁啊。呢個仲正，呢個係同時間兩間樹屋，跟住有條橋咧連埋一齊添嘅。咁啊，仲有條滑梯可以上翻落嚟。咁冇啊，其實你有樹屋，你都要買得起間屋加個 garden 咧，你先至可以有樹屋。咁所以咧呢個 dream house 咧都暫時都仲係 dream 啊。咁啊之後我哋睇完個 dream house 咧，再周圍行。就先睇咗啲雞，啲雞咧咩顏色都有啊，白色啊、啡色啊、黑色啊，半走地雞嘅狀態啊，呢隻又好可愛啊，喺度孵緊蛋。我哋走埋去望佢咧，原來咧佢企出嚟咧就孵緊粒鵪鶉石嚟嘅，其實就咁啊。之後再仲有個小型嘅 booth， 就有啲雞仔。我都唔知呢隻係咪雞仔啦，佢話係 hen， 咁即係應該係公雞啊，咁但係應該仲係一隻好細個嘅雞嚟嘅。我唔知點解我望佢嗰陣時咧就控埋佢啦，我驚跌倒啊，因為咁摸落去咧滑捋捋嘅，其實都幾好摸啊。咁佢又唔掙扎，又幾乖嘅，咁我都好細力咁樣捉住佢嘅啫。咁亦都佢一直咧都唔會話特別有好大反應，可能驚咗我啦，多過想同我玩啩。咁之後咧，我哋仲抱起咗隻長耳長毛嘅兔兔，咁啊 one of my favorite。咁兔仔都係咁噶啦，如果你同佢唔熟咧，你捉多佢一陣，抱多一陣，冇多一陣咧，佢就掙扎想走，咁佢掙扎，咁啊無謂難為人啦，咁啊梗係放低佢。咁另外一隻咧就怕醜啲嘅，或者都唔想你班人啦，煩住晒，咁啊匿埋喺個兜入邊。咁我哋再見到咧就係我哋嘅主角啊，呢個 Alpaca 呢個羊駝。咁呢扎咧你見到已經剃咗毛噶啦。咁咧嚟緊呢個鏡頭大家留意啦，點解叫羊駝咧？就係因為咁啦。你見到佢個動作，坐低嗰個行為啊，隻手同腳點樣接埋咧，就同駱駝咧其實真係一模一樣。佢嗰個種本身係同駱駝係有關係嘅。係已經係講緊幾千年前，講緊啲中美人咧點樣係 crossbreed 咁樣同啲羊啊，同啲駱駝啊，好似係 breed 埋一齊咁先變成羊駝啊嘛。至於詳盡咧，我就冇細心研究啊。有興趣嘅觀眾咧，又話翻俾我聽。入到去咧，呢個咁嘅 barn 嘅呢個位咧，就係做緊一個剪毛嘅表演啊。咁啊，其實我覺得叫做表演就有啲過態，因為其實剪毛呢樣嘢咧，佢哋本身都要做嘅，因為羊駝本身咧，佢哋啲毛咧係唔識得自己甩嘅，咁亦都生咧，佢都唔會生到停嘅，只會繼續生落去。咁佢哋所以咧，如果唔剪毛咧，其實係虐待動物，係違反呢個加拿大嘅法例嘅。咁所以每年咧，佢哋都必須咧
幫啲羊駝去剪毛。咁羊駝嗰啲毛咧，如果唔剪咧，繼續生落去咧，就會好重好重。見到咁可愛、咁活潑嘅羊駝咧，就越嚟越冇力咁去周圍行啦。咁所以咧，佢哋咧就會剪毛。咁剪完毛咧，就當然可以拎去賣啊，攞嚟做啲紡織品。你見到呢一位小姐咧，就已經慢慢咧就幫佢哋喺度揀緊邊啲毛色啊，去分類。咁同場咧，呢個班入面咧，都有好多其他活動嘅。有呢一個幫大家咧畫一啲彩妝，好似畫啲人體嘅彩繪咁啦。另外咧，仲有啲簡單呢個 portrait 啦。外面咧有好多唔同嘅玩意啦，有呢個過四關啦。仲有咧有唔同嘅動物。呢一隻咧我都唔知咩嚟啦。如果下邊留言有觀眾知咧，話我知。另外仲有一啲驢仔啦、驢仔啦。原來即係小熊維尼入邊嗰隻 E.O 咧，都幾傳神嘅。你見到佢哋咧頭耷耷咁。另外咧，仲有呢隻我都唔知係火雞啊定係鴕鳥啦。應該我覺得係火雞嚟嘅，鴕鳥應該再大隻啲嘅。佢啄下啄下咁，我跟住啄下啄下咁。佢行左，我又行左；佢行右，我又行右。佢好得意喎，佢又唔怕人喎。佢係你仲會走嚟啄嚟啄去咧，佢又走埋嚟啄嚟啄去。但係咧，你想控埋啲咧，跟住佢又走噶啦。嗰啲毛咧，其實好似好硬咁噶。同埋都應該幾有力嘅，所以我都唔敢行太近。個農場本身咧都幾大嘅，個佔地都幾大。因為佢應該夾埋埋最少有80幾90隻呢啲咁嘅Alpaca 或者 Lima 啦，喺呢一個區域嗰度生活嘅。你見到啦，一有個工作人員咧放啲飼料喺地下咧，佢哋就衝晒過嚟一齊咧喺度食啦。你見到剪晒毛嗰啲咧就係 Alpaca。你見到一隻特別大隻嘅，特別大隻嗰啲咧就叫 Lima。Lima 咧就據說係其他動物嘅守護神咁樣嘅。同時間咧，佢哋亦都係真係會守護喺其他細嘅羊駝身邊啊！你見到佢哋個頭又長啦，跟住食嘢個樣咧戇居居咁樣，其實真係好得意。但係咧又玩嘅時候，同佢哋接觸嘅時候咧又小心喎。佢哋咧好唔中意俾人摸嘅，你走去摸佢啦，你控得太埋咧，佢又吐你口水嘅，又唔會整傷自己嘅。佢哋都係草食動物，就唔會話好有攻擊性，但係噴到成面口水咧，都自己都覺得幾核突噶。你見到有啲剃咗，有啲未剃嘅，未剃嗰啲咧，好快都會俾人捉去剃埋啲毛噶啦。你見到佢哋其實係有唔同顏色啦，唔同 pattern， 有白色、黑色，有啡色，跟住有黑白啡色咁樣撈埋一碟嘅。同場加映啦，又有兩隻鴨鴨咧就走咗嚟喺度貪玩咁食嘢。依家鏡頭見到嘅呢一隻咧，就係大隻啲嘅 Lima 啦。你叫我走埋啲咧，佢就開始好奇咁聞我啦。我驚佢聞多陣咧就吐口水，所以我咧就匿埋咗啦。之後咧就入翻去個班入邊，就睇佢呢個剪毛嘅表演啦。呢一隻咧叫阿 George 啊，佢特別咧應該係佢哋所謂入邊嘅 Alpha Male 啦。你見佢特別係孔武有力，同埋特別多掙扎嘅。但係冇辦法啦，你始終4個人捉住佢，一嘢咧就放咗落上台度啦。先會捧佢埋張台啦，然之後咧就有塊布咧包住佢，一反咧就會上咗張台度噶啦。前後有2個人用鐵鏈咧綁住隻腳，有一個人咧就會即刻咧就幫佢剪指甲噶啦。你見到黑色衫白色衫嗰個女士咧就幫佢剪緊指甲。後邊橙色衫嗰個男人咧，就幫佢撳住隻羊駝。另外咧就有人幫佢剪毛啦。另外一個咧就執翻起啲毛。喺過程當中咧，主持人咧就再帶咗另外一隻白色嘅羊駝出嚟。我覺得個感覺咧有啲似人哋睇馬嗰啲朝頭早啲晨操。
另外見到咧就係一反咧就將隻羊駝咧反轉咗啦，咁啊剪埋另外一邊嘅毛。咁我喺呢邊咧就同一隻想交朋友啊，咁但係咧佢好似對我不理不睬咁，咁啊得我自己一個喺度自嗨。咁啊我諗佢可能好緊張啦，因為下一個又到佢啦嘛就嚟。咁俾咗我見到啲 friend 咁樣俾人稱上台，雖然每年做一次，咁我諗我都會緊張嘅。即係你每年去睇牙醫，你都緊張啦，係咪先？剪完毛咧，咁啊就擺翻埋一邊，咁啊繼續又再一隻一隻咁樣剪。剪完嗰啲毛咧，佢哋會收集起嚟嘅，咁啊做唔同嘅紡織品啦。咁啊，羊駝嘅毛咧，其實係數一數二最溫暖啦，亦都可以話係最靚嘅非人造以至最靚嘅質地嘅原材料嚟嘅。咁啊，另外一種係絲啊，佢本身同羊毛比咧就再暖啲，同再幼滑啲嘅。咁啊，呢一度咧係有另外一位專責嘅人咧，就負責係將唔同嘅毛咧就分顏色同分嗰個 grading 啊。撳落去啲毛咧係十分之有彈性、有彈力，好多空氣入邊噶嘛。咁另外咧就一啲都唔覺得污糟，明唔明啊？啱啱拎落嚟嘅啫。另外咁啊，嚟到呢啲地方，咁佢當然係好聰明地啊，有啲手信嘅地方啦。咁啊，入邊有唔同羊駝毛製造嘅東西。咁啊，頭先所講啦，呢個十分之吸引嘅公仔啊，用翻佢啲毛整翻隻迷你嘅羊駝俾你，咁啊可以拎翻屋企啊，同佢一齊攬住瞓覺，同埋攬住睇電視。咁啊，另外仲有其他一啲實用啲嘅冷衫啊，或者啲 coat 啊，咁仲有被添。價錢唔係平嘅，但係如果其實用羊駝製品嚟計呢，其實算平嘅。因為如果你喺香港買呢，一件咁嘅褸可能4000幾蚊，呢度呢都係講緊200零300蚊加紙呢就可以有交易。今集係咁多先，咁啊非常之過癮，羊駝都非常之得意。咁啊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ubscribe 同 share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